對面咯。今日跟人去綠山飛瀑玩瀑布。咁你上咗影㗎嘛？喺度翻跳係咪？我哋報咗個可以玩㗎啦。係啊，我哋報咗個可以玩㗎啦。往左邊就可以兩三點嚟啊嘛，我講係兩點嚟。點解望住啊？眼鏡蛇夾高個頭㗎。就2米啊，就2米長。咁咪好熟㗎咯。啱唔係我係啱出嚟嘅啱。見到啲水都唔開胃啊！係啊，所以要紅魚黑魚先得啊嘛。啲青苔滑溜溜啊！好似前面就係飛瀑啦，綠山飛瀑就喺呢度啦。唔使咩？我彈咗個小出地咗。我新手嚟噶嘛，我等你哋上咗先。周到。我睇又睇。教啲用棍㗎。後尾咧就我呢個唔中啊。夠我樣啊！佢一個係張家界啊，佢張家界人㗎嘛。你上去瀑頂先，你上去瀑頂先。嗰邊出邊咧好多松石，好大嚿，費事落石整到佢哋。全靠佢哋嘅付出啊！我哋先有得玩㗎咋，影下佢哋先。呢班高手啊！我今日係新人嚟㗎。一個打長啲，打短啲啊，搭住咯。搭繩喎。係啊，我即係扮情侶啊嘛。開落去試下咪知咯。佢 OK 嘅，因為嗰個佢話單繩落喎。單繩夠唔夠？冇所謂啊！你呢條夠粗㗎。呢個係雙繩落咯。冇所謂㗎。夠唔夠啊？離開水面有1-2米都可以嘅。都食啊？係咯，係咪啊？佢都冇。雙繩唔使啦。嗱，由勇士窗面嗰開始。係，小心啊！正宗係由底穿上㗎嘛，係嘛？跟住我記得係正宗咧，正宗嗰個咧就下面上，係咯，所以唔使等啊，可以落㗎啦。唔係得，唔係而家我哋睇下玩呢個先。正宗嗰個。啊！佢上嚟㗎，犀利啊！好啦，我準備落去啦，我。一路爬落嚟。開始。我做好嘢先嚇。係咪得？未得㗎。飛機啊，識得。好。人哋阿總監影相就喺度。拜拜。我頂。好，小心。好啦，阿健哥同埋小鮮肉一齊落嚟啊！小鮮肉啊！因為有時你行線啊，你會撞埋個壁嗰度咧，你都唔可以放。OK。但係呢個好，呢個點樣影相啊？撞埋呢度啊！呢個影唔到相。影到相啊，就咁拍片得㗎啦。哦。好重啊條繩。我好重喎呢邊。係啊，你兩條係有個好處啊，就唔會太快啊。好線。線啊，真係線啊！會線喺度。我呢邊乾乾地好似。都線㗎，嗱一掂到水就線㗎。下面係咪人影緊㗎？死啊！右手唔好放啊！呢度。下邊有2架機望住。就算你個人撞埋去壁嗰度，你都唔可以放。屁股係啱，屁股坐低啲係啦，你梗係夠力㗎嘛。好線啊！係。呢個就好線啊！係咯，邊個頭先話唔線㗎？我話你唔好諗就唔線我。唔線啊，唔線啊。係。一啲都唔線啊。記得啊，千祈唔好放咦，右手啊。你近啲喎，交俾你。好啦。
望上嚟。好。會㗎會㗎，唔緊要㗎。你好啦，努力加油。等我翻嚟食飯啊！知道加餸係會好跣㗎，有機會撞會跣低你㗎。俾10分鐘你咋，快啲翻嚟啊！好快翻嚟啊！係啦，兩隻腳馬帶啲啱㗎啦，平衡好啲。你都唔好放。知道幾帶都唔好放。要直線啊！有機會㗎，係啊，跣啊！唔好偏埋一邊啊，直線咯，條繩唔好偏埋一邊。哇！呢度今日咧就係冇乜水，加埋啲水啊不得了。心中有水，心中有水就有水。你個英俊樣過嚟啦！英俊樣，你睇下佢見到小鮮肉幾耐？俾翻你啊！點解佢咁細啊？喂，喂，我一向下出嚟，我咪撳呢個。哇，好刺激啊！全靠班高手帶領咋。你嗰邊好啲。哇！你屋企種㗎嚇，不過我都食咗好多啦，近次哇好靚喎，我要益啦。自己種嘅冰荔枝啊，哎呀正啊！夏天食呢啲。又一個勇士落去啦。哇！難怪你話要用一條啦，一條真係輕好多。梗係啦。好啦，我呢張打條都 OK 㗎啦。哇！真係好食好掂啊！好，又有一個勇士落去啦。
冇啊，你小心就得㗎啦。係啦，你自己小心喎。落嚟食午餐啦。今日嘅英唔多。係啦，我咪總之落咗我哋3次，真係有啲攰，又要上翻嚟咧。佢哋真係好犀利，高手啊！我車嚟啦！好，好慢慢啦，唔好急啊。好啦，我哋準備走人啦，收繩。後尾我哋即係前一排去下井灣咧，就喺嗰個第一層上去嗰個綁繩位咧。好，走啦，收工。玩完啦，收工啦，落去。上邊都有冇啊？大水啲再玩過。我識你有解啊，唔係我哋嘅咩原來？收工啦！係啊，收工。唉，同班高手一齊玩好攰啊！係啊，個袋係我買嘅，剩。係，hello。好似呢度落喎，再落啊，再落。呢度落喎，係咯。出翻嚟人間啊！冇乜風，好熱啊今日。拜拜啦啲高手，高手1號、2號、3號、4號，拜拜。